咁其實唔係好耐時間啫，我喺慕尼黑都係得幾個鐘頭啊，跟住就要上機翻香港噶啦。咁咧做咩好咧？飲啤酒，食豬手。慕尼黑食豬手去邊度好？嗱，呢個係我推介。10幾年前我嚟食過，今日又嚟食翻。基本上呢度就好鬼旺啊！你唔揾，你要自己坐低啊！如果冇人會 serve 到你。我戒咗啤酒都要飲翻杯啤酒啩。後生嗰陣咧可以食原隻豬手，依家年紀大啦唔得啦，食幾片就夠啦。食豬手之前咧，食咗菜先。呢啲咧就係嗰啲德國佬咧嗰啲椰菜啊，我都幾中意食。唔知你食豬手中意食乜嘢咧？好多人中意食好脆嗰個豬皮，但係其實我中意食肉嘅。我覺得肉好味。嚟到豬皮嘅部分啦，都冇輸啦，係咪？